大概700蚊一尺啦，就可以買到咁新同埋陣間你要睇到咁靚嘅單位嘅。咁啊，同大家咧介紹一個超過2000尺啊，可以係4房或者係3房加3全廁嘅一個 triplex 啊。嗱，咁你自己計下條數啦，係幾多錢就可以買到呢間屋？你落去啦。犧牲你落去，唔係，其實我都要落去嘅喎。睇呢個 cross space， 900幾尺，頭先可能 show 唔到嘅，係幾乎呢一層嘅面積嘅。Hello， 大家好，我係溫哥華地產經紀 Vicky。Hello， 大家好，我係 David。今日咧，我同 David 繼續出嚟咧，同大家搜羅筍盤啊！咁我哋發現咧，我哋嘅觀眾同埋客人咧，都最近好中意睇我哋介紹啲一改多嘅項目啊，multiplex 呢啲選擇啦。咁一係因為咧，而家市面上有好多呢啲 options 咧流入呢個市場裏邊。咁二咧，亦都係好多人咧都想知道好奇啊，呢一啲 category 嘅屋咧適唔適合佢哋？咁今日咧，我同 David 咧又翻嚟 Coquitlam 呢邊咧有個 triplex 咧要介紹俾大家。嗱，你可能發現點解最近 Vicky 同 David 成日都過嚟高桂林呢一邊咧？係原因啊，我哋覺得呢度嘅性價比咧真係非常之高啊！嗱，陣間我會帶大家去參觀我哋後邊呢間 triplex， 係間全新3房好大嘅 triplex， 超過2000尺嘅單位嘅。其實溫哥華咧，如果同類咧，真係幾乎係好難揾得到。咁呢邊咧，正如你頭先所講啦 ，Vicky 就係性價比高啦。咁只係為大概700蚊一尺咧，就可以買到咁新同埋陣間你要睇到咁靚嘅單位。Hello, welcome in。嗱，今日咧快啲入嚟先啦，因為出邊而家好凍啊。咁啊，同大家咧介紹一個超過2000尺啊，可以係4房或者係3房加3全廁嘅一個 triplex 啊。咁陣間同大家咧再講解一下。咁我同 David 咧成日都等唔到天氣好啊，咁我哋決定咧今日咧晏少少過嚟同大家做個 house tour， 可以咧同大家睇下呢一個叫 Royal Blue Twilight Set 啊，俾大家感受一下咧，夜晚入嚟呢間屋咧會係咩感覺？嗱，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呢一個2000尺嘅屋咧，先俾你感受一下個空間感先嚇。呢度咧就係我哋嘅 living room 嘅地方啦。咁啊，如果你係成日留意我哋嘅視頻咧，你而家都可能都已經好知道咧，而家啲 style 係點樣啦。不過 pretty straightforward。咁呢度就係佢嘅一個客廳嘅地方啦。咁啊，呢度做咗一啲 millwork 啦，帶一個 accessory 嘅 fireplace。Very straightforward，咁但係咧，我想 highlight 就係呢度嘅空間感咧，就係真係非常之大。咁啊，呢個 triplex 咧，我覺得首先我比較中意嘅地方咧，因為我哋之前睇過咧，好少見嘅就係佢居然第一層咧係有一個全廁所。咁喺我嘅左手邊，你哋鏡頭嘅右手邊咧，就係呢一個廁所啦。佢係一個 full bathroom。咁呢度咧係同你做咗一個玻璃嘅shower啦。咁呢邊咧就方便客人同埋使用啦，同埋咧呢度咧已經同你全部設計好晒嗰啲motion sensor 嗰啲 lighting。咁啊，所以咧就係非常之靚嘅設計啦。咁啊，行過嚟呢一邊咧，俾大家感受一下個空間先喎。嗱，呢度其實係佢一個飯廳嘅地方啦，食飯嘅地方啦。你可以睇到佢放晒 staging 咧，都仲係有少少空溜溜嘅感覺。咁咧可以可想而知啦，呢度個空間感係非常之大，非常之正嘅。咁呢邊咧就係一個 side door 行去你後邊嘅停車位。咁而家咧就唔帶大家去睇啦。咁啊，轉個鏡頭咧。我哋行過嚟睇下佢個廚房咯。咁我哋發現咧 Coquitlam 呢邊因為佢哋個 lot 比較大啦，起間屋更加舒適啦，空間感又多啲啦。咁啊，連個廚房咧通常咧都會係非常之大氣嘅。咁咧佢呢個廚房咧嘅設計咧係用咗一個 milk tea colour 奶茶色啦，再加呢啲帶 champagne colour 嘅一啲 countertop。咁咧配咧係一個黑色嘅設計嘅一個 island 啦。咁你可以睇到咧呢度啲櫃咧全部都係做到上去天花板咁滯嘅，咁所以係非常之 clean、好 sleek 嘅感覺啦。咁呢度咧已經係同你配好咗一個 wine fridge 啦。咁呢啲全部已經係 integrated 俾你噶啦。咁呢邊就係一個 L 型廚房，再帶一個好大嘅 island。咁啊上邊呢啲好artistic 嘅一啲燈咧都同你做好晒噶啦。嗱咁啊，再嚟咧，再加一個 cocktail
bar coffee area 啦。咁呢邊咧你可以放你中意嘅酒啦，或者你唔飲酒嘅，咁呢度咧就可以放一個 coffee machine， 咁就係一個 bar 嘅 area， 全部咧同你做晒啲 LED 燈嘅燈條啦。咁呢度咧就係咁樣嘅空間。嗱，我嘅左手邊咧呢一度咧就我頭先同大家講，可以係3房，可以係4房嘅設計。點解同咁樣講咧？咁行過嚟呢一邊，其實佢係一個 flex space， 分開咗兩邊，一度咧就係佢一個辦公嘅地方啦。咁右手邊咧，呢度咧佢設計咧係做一個 kids play area 喎。咁咧都幾巧妙嘅，即係比如話你係喺屋企辦公嘅話咧，小朋友喺呢度玩啦，係一個好安全嘅空間啦。咁咧你可以喺呢一邊辦公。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咧？其實咧我哋要話有 bedroom 咧，其實係要有2個要求嘅。一咧就係佢要有窗啦，呢間房係有嘅，但係咧呢間房係冇衣櫃，所以咧又唔可以話係一個 bedroom。但係咧，你可以睇到啊，呢度寫住咧，佢係個 removable wall， 即係發展商可以拆爛呢個牆啦，咁可以變成一個比較大嘅睡房，再同你裝埋衣櫃咧，就可以 classify as 一個正式嘅睡房。咁所以我同大家介紹咧，佢可以係3房，亦都係可以係4房嘅設計。咁行翻出嚟咧，呢度就係佢嘅一個好大嘅 crawl space。你落去啦。犧牲你落去，唔係，其實我都要落去嘅喎，我都要帶大家落去睇，同大家哇！你睇下呢個 crawl space 係成層樓下都係一啲儲物嘅空間啦。其實 OK 嘅，我矮啲，我有少少矮，呢個樓底都算差唔多。呀，咁呢度咧全部可以裝你啲淋滲嘅嘢啦，咁亦都係非常之少見嘅。佢呢度都有電板 heat 嘅，咁所以咧呢度咧冬天咧都係可以保持嗰個暖嘅溫度嘅呢個位置。所以如果你擺嘢喺嗰個即係你擺啲雜物啊或者啲咩嘅話咧，都唔會話怕好凍嘅天氣咧，下邊呢度係唔夠暖嘅。其實佢凍仲好啦，咁可以雪櫃咁樣。咁啊係。而家上翻嚟啦，頭先個 crawl space 就爬得有少少辛苦，不過出到嚟呢度，頭先 Vicky 介紹咗呢一個cocktail bar 啦，咁其實隔離咧就係再多啲 storage space，佢同你做好晒 pantry 嗰啲 shelving，咁所以方便啦。喺個廚房隔離作為 pantry space 啦。咁另外咧，我都好中意佢嘅設計嘅。嗱，大家留意下咧，佢個LED 燈咧係隔一級佢做嘅，咁所以咧嗰個感覺咧，再好似有多少少嘅 elegance 同埋 sophistication 喺佢呢種嘅設計啦。好啦，咁上到嚟第2層啦，先同大家介紹下呢一個位。咁其實呢個空間咧係我嚟做啲咩咧？其實發展商都同你諗咗噶啦，呢一個位置咧正好咧，as they mention 可以擺個聖誕樹，即係過時過節啦，好有氣氛啦。特別喺啲睡房一出到嚟見到一棵聖誕樹，咁發展商都同你做埋個電掣喺呢一度啦。咁但係咧過咗呢個 Christmas， 咁大家或者喺個評論可以喺下邊 comment， 你覺得呢一個位係可以點用啦？咁大家發揮下你個想像力啦。咁我哋出翻嚟呢一個位置咧，隔離就有一間細嘅office 啦，呢個係一個 den 啦。咁如果咧有2個人喺屋企係 work from home 嘅，其實咧頭先Vicky 喺下邊介紹咗一個 office， 上面咧都有一個，咁所以咧係可以做到一個 home office。咁樓上呢度係3間大嘅房嘅，咁我哋咧就唔帶大家睇晒全部啲房，不過咧主人房一定要睇，因為主人房咧有幾個驚喜，我覺得係幾好嘅。咁佢主人房咧，我哋入到嚟呢一度咧，先感覺下佢呢個空間。有幾大啦 ？Again 喺溫哥華咧，好少睇到啲房咧係可以咁大嘅。佢擺咗個 king size 床之餘咧，2個 nightstand， 同埋我都好中意佢嗰啲吊燈啦，即係做嗰啲 aesthetic 係做得好好啦。咁同埋咧，佢個衣櫃咧係做晒呢啲嘅趟門啦。and then 咧，其實佢都入到好深，全部做晒嗰啲organizer， 啲櫃桶全部都係 included 㗎啦。咁我哋睇一睇佢個 ensuite。咁佢呢一個主人房嘅 ensuite啦。又係 design 得好靚嘅，咁佢係帶咗一個浴缸啦。咁浴缸隔離咧，佢呢個咧係 heated towel rack，咁所以有時你濕嗰啲毛巾咧就可以好快咁乾啦。咁呢個都係包括咗喺呢個單位裡面嘅。見到個 shower 啦，全部玻璃啦，感覺咧係又係好寬敞，較為大啲啦。咁2個星啦，出翻嚟呢一度隔離啦。
可以好快睇佢第二間房啦。嗱，樓上呢度你留意下，佢都係9尺樓底嘅，咁所以咧again 咧2層咧都係9尺樓底㗎啦。咁佢個第二層咧洗衣乾衣機咧就係喺呢一度啦。嗱，呢個洗衣乾衣機咧係 full size， 平時 condo 嗰啲係細好多，咁呢個係較為大啦。冷氣機同埋佢有包埋呢個 HRV 啦，咁 HRV 咧係可以將裡面嗰啲舊嗰啲空氣抽出去，跟住帶嚟啲新嘅新鮮嘅空氣入嚟啦。咁所以 HRV 都係有安裝嘅。咁啊，第二個廁所啦，就係 share between 嗰兩個 bathroom 啦，又係呢個都有少少特別嘅，因為咧通常 second bathroom 佢未必會有2個 sink， 咁呢度咧 just like 佢個主人房咧都係做咗2個 sink 同埋一個好大嘅walk-in shower 嘅，所以呢個咧就係佢樓上嗰層啦。OK， 咁啊同大家睇完啲睡房啊、飯廳啊、廚房啊，甚至咧爬埋落去地下室啦，咁啊終於做完個 house tour 啦，做翻個 recap 啊，同大家分享一下咧關於呢間屋嘅一啲細節。嗱，今日咧我哋就喺 Burnaby 隔離，即係呢個 Burquitlam West。Burquitlam 係啦，熟悉呢啲區嘅朋友啦，可能都會知道呢度附近好多呢個韓國美食啊、韓國生活咁 Korean Town 咁同埋咧，我哋 Burquitlam West 呢度咧係相當之方便，即係上一次都有介紹過呢一區嘅，咁無論你去呢個 Logie Town Centre 啊、SkyTrain 啊、TNT 超市啊，所有嘅配套咧，其實幾分鐘車程咧都好容易去得到嘅。咁另外咧就係呢度好適合嗰啲 young families 啦，好多無論係學校啊嗰啲公園都係非常之靚，咁所以一個好好嘅生活嘅地段嚟嘅。係啊，再加上咧呢度通常嗰啲地都係大少少啦，公園亦都多啲啦，咁就啱晒啲小家庭咧進駐入呢一邊咧居住嘅。面積上咧再一次咧係超過2000尺嘅，咁另外咧就係有3間好大嘅睡房啦，同埋咧有啲 option 嘅，即係頭先阿 Vicky 都有介紹。正層呢一度咧，如果你想將佢做第4間房咧，係好容易做得到嘅事。但係如果唔需要用到咁多間睡房嘅，咁當然你就可以多一間嘅home office 啊，或者係你中意點用嘅 room 都可以嘅。當你空間大嘅時候咧，你嘅生活方式就可以好多變咯。咁頭先下邊我哋都有講嗰個 crawl space 啦，其實個 crawl space 有900幾尺，頭先可能 show 唔到人，係幾乎呢一層嘅面積嘅。咁所以咧如果你真係需要多啲空間，即係譬如話一間大屋換一間所謂細少少嘅 home， 但係都夠地方俾你擺啊。其實呢個真係一個好好嘅 upsize 或者 downsize 嘅 home 都可以嘅。咁啊再加上咧，真係咧就係佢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啦。點解我哋成日最近翻埋 Burquitlam呢邊咧同大家做個介紹？因為我覺得價格咧都係好吸引嘅。係啦，咁頭先價格咧就同大家講咗咧。大概咧係700零蚊1尺啦，咁如果你頭先計條數計得啱嘅，咁 around 咧而家佢呢個叫價咧係143萬8，相當之好嘅價值 for 咁大，當然全新嘅triplex 啦。係啦，咁啊其實咧我同 David 最近都同大家睇完好多嗰啲一改多嘅項目啦，咁但係咧你會聽我哋講話，我唔使物業管理費啊乜乜啊咁樣，咁其實咧你對呢一個 category 嘅屋其實有冇啲真正嘅認識咧？咁啊等David同大家咧介紹一下，係究竟點樣 manage 咧？呢個問題，我哋都好多觀眾朋友都有問過我哋。嗱，唔使俾管理費啦，一般嚟講。咁如果冇管理費，咁其實其他嘅嘢係點去處理啦？點樣去分配咧？分配啊，屋頂啊，有時圍欄啊，或者你個前後院嗰啲點分配？其實咧，每一個quadplex 啊或者 triplex 其實都係睇佢哋點去安排。但係一般嚟講咧，就係同鄰居去大家溝通嘅。咁新你就唔需要擔心住，譬如話屋頂啊、外牆啊嗰啲咁嘅嘢啦。但係如果到時到後需要做呢啲咧，就基本咧就係同你個鄰居去溝通啦。咁一般嚟講咧，就係按比例去分配嘅。咁個好處咧，當然就係唔使每個月都交呢個管理費啦，同埋生活方式較為簡單啲，即你自己打理翻你自己前院啊，或者係後邊嘅單位打理後院啊。咁將來有啲咩要維修或者大家去夾錢去做啦，咁就同你個鄰居去溝通去做嘅。如果鄰居唔好咧，鄰居唔好都係一個問題嚟㗎。咁所以咧，嗱，我哋就係通常同啲 client 就比較個 difference 啦。一般有 strata 嗰啲，你每個月俾管理費。不過你有啲咩啦？
都係嗰個有第 third 有 party third 同你 party 管理，係啦，咁 majority 去定嗰個項目啦，即係點去分配啦，如果將來咁，so 有好有唔好不過咧，凡係買 triplex 或者 quadplex 呢一類型咧，我哋嘅經驗咧，其實係新係會好啲啦，因為全新啦，全部呢啲 unit 咧，通常買咧都係買嚟自住嘅，咁所以第一通常啲人買咧都係自住，都係會愛錫嘅屋企多啲嘅。第二咧就係因為全新啦，佢就會有呢個保養嘅，咁所以咧你係係啦，有啲咩要做，當然就係將來遲啲嘅事，同埋如果短期內有啲咩係要處理嘅話咧，都有呢個 home warranty 去同你 cover 嘅。咁啊可以住得安心嘅。咁啊其他仲有其他嘅一啲因素咧，就係要考慮啦。如果係諗住買個 multiplex 或者 triplex，咁但係如果即係你又想了解一下嘅話咧，咁啊可以聯繫我同埋 David 啦，可以分享一啲我哋嘅經驗俾大家。咁我哋咧亦都希望咧唔單止同大家分享啲筍盤啦，亦都係分享多一啲信息咧俾我哋嘅觀眾。咁今期視頻就先係咁樣啦，我哋有少少長氣啊，咁啊都傾到天黑嘅，一條睇，我唔知觀眾睇唔睇到而家係。係你成日 NG 啊？係我 NG 係問題喺我度。OK，咁啊多謝大家今次嘅收睇啦，我哋下次再見。下次再見，拜拜。拜拜。